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整個羹湯飲下，懶煲湯啊，所以整個簡簡單單嘅羹湯飲啦。我呢度放咗2碗水咯，咁大嘅碗，2碗水。先煲緊啲水先。我預先呢浸咗2粒乾瑤柱，而家整爛嘅放埋落去煲。我哋廣東人呢好鍾意飲湯嘅，但係呢有時又懶煲湯、懶煲老火湯嘅話就簡簡單單咁整個羹湯飲咯。我呢度係2粒乾嘅乾瑤柱，跟住呢又準備咗2個蛋白，同埋一啲粟米。呢度仲準備咗幾羹嗰啲馬蹄粉啊！餐館食一般都係放薯粉多咯，我而家喺屋企煮嚟自己食呢，我就放馬蹄粉啦。撕開佢就放返落去煲啦，煲滾佢啦，放埋啲水落去，倒埋罐雞湯啊！放罐雞湯落去就清甜啲咯。至簡單就係開一罐雞湯落去啦。呢度呢啲係肉碎，我放咗生抽、老抽，少少鹽同埋少少糖，仲有少少酒，醃一醃佢咯，陣間都放埋落去滾湯。少少葱啊，陣間放後尾啦。啲粟米都可以放埋落去。煲滾水之後先再放，係用凍水喎，凍水浸，用嗰啲馬蹄粉，等啲水滾嗰時呢，就倒落去調勻佢啦。我呢度係用咗嗰啲普通嗰啲匙羹咯，畢咗6羹馬蹄粉啊！呢度如果太稀呢，就可以調多羹放返落去。睇你鍾意飲結突突㗎，還係稀稀地嘅咯。你鍾意稀啲嘅就唔使放咁多，結嘅咁你可以加多少少咁啦。水滾咯，放返少少鹽落去先，因為啲粉啊浸下個瓊底嘅，要攪返勻佢。然之後先倒落去，跟住放埋啲肉碎落去。啲肉碎可能我放得太多嗰啲老抽，顏色就黑黑地睇到。
再放埋個蛋白啦，2個蛋白啊呢度。加咗蛋白啊，靚翻啦喎啲顏色。最後放埋啲葱，咁就大功告成啦！懶煲湯就咁子最好啦，簡簡單單啊，你一個湯羹啦。好啦，一個瑤柱蛋白粟米羹完成啦，簡單快脆嘅一個湯羹，都幾難，不妨試下大家，又簡單又快脆，有得飲。好香。唔錯，耶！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拜拜。好辣啊！